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看玉兄弟。今集我想講翻上次咧，漏咗講嘅就係如何建立一個正確嘅理財觀念。我發覺好多朋友啊，好多時候咧都為咗咧多幾個錢咧，就不斷咁出賣自己，做一啲自己唔想做嘅工作嘅。例如佢本身想做文職，但係佢又覺得地盤或者飲食業人工係比較高啲嘅，咁佢又轉咗做飲食業。結果咧，佢想做嘅嘢就完全冇做過啊！只不過係為咗多幾個錢，如果幾個錢只不過係貨幣嚟啫，咁貨幣嘅本質只不過係代表一個人嘅勞動成果啫嘛，唔算係啲咩嘅。而且佢又冇考慮過咧，貨幣係會通脹嘅。點解誘發呢個通脹咧？就係央行假設啊。央行如果佢印多咗銀紙咧，咁市面上流通嘅貨幣多咗咧，就自然會通脹嘅，個價值就會貶低嘅。如果佢唔印銀紙或者係佢回籠一啲貨幣咧，就叫做通縮。嗰陣時個貨幣就會好使好多嘅，即係例如買隻蛋，以前印銀紙嘅時代10蚊一隻，你通縮嘅時候可能1毫子一隻，啲錢咪好使啲咯。但係你市面上嘅貨幣少咗咧，就證明其他人咧借嘅錢亦都少咗，借嘅錢少咗咧，即係創業嘅人亦都少咗，所以個經濟咧就會下調，就好似美國20年代嘅大蕭條一樣。嗰陣時咧，因為好少人去創業啊嘛，冇人去起啲工廠啊嘛，咁咪就業率不足咯，所以咪整個經濟就會下降咯。呢個就係通縮嘅惡果。但係通脹亦都唔好嘅喎，過分通脹嘅時候咧，你嘅人工跟唔上你個物價上升嘅時候咧，就叫冇啖好食。最終亦都會引發蕭條嘅，所以過度通脹同埋過度通縮亦都會引起經濟嘅大幅下降，陷入一個衰落。我想講翻經濟通縮同埋經濟通脹對我哋嘅理財咧嗰個觀念有咩影響？如果你知道嘅時候咧，知道幾時通脹或者通縮咧，你就可以設定一啲即係策略去增加自己財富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咁就你通縮嘅時候啦，咁你樓價嘅時候就會大跌嘅。點解咁講啊？你通縮，貨幣咧就會回籠去銀行啊嘛。咁點解會搞到通縮咧？就係因為銀行宣布加息，嘅時候，即係證明你供樓咧個成本會高咗。咁就有好多人因為供唔起樓，因為個利息太高嘛，高到佢每月連基本嘅利息都還唔起、俾唔起嘅時候，佢就會被逼咁樣割翻佢嘅樓俾銀行，等佢收咗，然之後銀行亦都回籠咗一筆咁嘅資產。銀行嘅術語叫做收羊毛啊，佢成日用加息去不斷收我哋啲小市民嗰啲資產嘅，其實銀行好鬼賤嘅。咁就因為咁，所以令到好多苦主咧被逼急於咧降低個樓價，賣咗自己間樓出去，所以呢個時候樓價會不斷嘅大跌，因為好多人都供唔起樓嘛，所以咪賤賣自己樓咯。與其賣俾銀行，倒不如賤價賣出去俾啲親朋戚友。所以呢個時候買樓係最正嘅。如果你有充足嘅現金，記住加息買樓係最正嘅。咁就如果減息即係代表咧你每個月咧供樓咧嗰個成本咧就好低嘅，咁就會誘發咧不斷炒作樓價。有得可以好輕鬆咁樣供樓啊嘛，咁就佢可以漚幾個月，然之後咧就再賣翻出去，咁咧佢又唔急去買喎。咁佢又可以即係抬高價啊嘛，咁又會不斷誘發呢個樓價上升。佢減息佢一定會配合印銀紙嘅，印銀紙印得越多，即係銀行可以借啲錢越多俾普大市民去不斷咁炒作樓價，或者係不斷去創業。表面上經濟係好嘅，如果你用喺投資工廠啊，或者一啲經濟上嘅實業，但係咧喺香港嘅社會咧唔會有人再起啲咩工廠啊，所以主要都係會借咗啲錢嚟投資股票，咁好大鑊啦。去到最後咧，就會誘發呢個股票嘅泡沫啦。就好似20年代美國嘅大蕭條一樣，去到股票泡沫嘅時候咧，啲人咧就會爭下啲咁嘅負債累累而破產。咁好多實業咧，真係工廠或者係一啲餐廳咧，或者係其他鋪頭咧，大幅執笠。令到就業率咧不斷咁下降。
而製造呢個經濟大蕭條，呢個就係衰落嘅現象咯。咁就依家開始咧，美國嗰邊咧就開始玩加息，所以咧樓價同埋股市啊一定會大幅下降嘅。咁就我想各位有投資知識或者稍為有研究呢方面嘅人咧，都可以儲定錢啊，時機移動。咁啊，去到一個低位嘅時候炒底，去購置一啲實業啊，或者係到時進行一啲合理上嘅投資啊。咁依家加咗息啦，咁仲有啲咩策略可以增加自己財富啊？咁就銀行加息嘅時候咧，證明你存款咧嗰個利率咧，亦都會增加嘅。所以做定期咧，如果你真係諗唔到咧，最保守嘅增加財富手段就係做定期。因為你加息啊嘛，加息做定期咧，每個月你增加收入亦都會增加嘅。咁啊，再識玩啲，你可以玩下國債啊，國債又係一個最保守嘅投資啊。咁啊，等等嘅投資工具，因應佢加息同減息而定嘅。咁就今日我就講到呢度先，下次再講一啲其他得意有趣嘅嘢嘅。好，我哋下次再傾，拜拜。